好，歡迎各位同學嚟到我哋呢個12篇範文嘅一個精讀班系列啦。咁咧，第一篇我哋要 tackle 咧就係論人、論孝、論君子啦。咁咧呢篇係包含咗一個重大嘅一個儒家思想嘅體現啦，因為佢係《論語》出自《論語》啦。咁咧3篇都係圍繞緊點去達成一樣儒家精神入面所謂想追求嘅一種態度。OK。咁咧，首先要講下點解會有儒家呢樣嘢嘅出現啦。因為咧，佢個背景資料對我哋理解佢入面嘅 concept 係好重要嘅。好，咁而家開始簡單去講一講先。咁咧，孔子就係儒家嘅提倡者啦。咁佢就點解會諗儒家呢樣嘢出嚟咧？咁就係咁嘅。咁喺春秋戰國嘅時候咧，就百家爭鳴啦。咁啊，大家都有自己嘅諗法。咁咧，為咗去即係 stand out 咧，from 其他人咧，孔子就諗咗好耐啦。咁咧，佢就睇到喺呢個嘅世界入面咧，其實好混亂嘅，因為好多唔同嘅戰爭係啦。咁咧又有偷盜啊，跟住又有即係好多唔同嘅壞事啦，好混亂啊個社會秩序係啦。咁咧，孔子就諗咗一樣嘢出嚟啦。咁咧就係叫做呢個咁嘅儒家思想啦。咁佢嘅主要目的就係擺平翻呢啲社會上面嘅混亂啦。咁就因為咧係透過佢心目中嘅一個內心嘅人嘅表現咧，跟住實行出去變咗禮嘅表現咧，去規範人啊。咁最終嘅目的咧就係要達到一個社會關係好和諧啦、好穩定嘅係啦。咁咧就唔會再有咁多動亂啦之類啦。OK。咁咧，簡單講下先。咁大家見到我呢度咧係人咧係喺入面，喺個圈入面嘅。呢個係講緊人，即係講緊內心啊。一個人嘅內心應該係人嘅，喺佢嘅觀點入面。人係咩意思咧？即係愛人啦。仁者係愛人㗎啦。同埋咧，仲有其他唔同嘅觀念嘅。譬如話，己欲達就達人啦。己欲立咧又立人啦，即係要對人哋好啦。總之，同埋己所不欲就勿施於人啦，自己唔想要嘅嘢都唔好加諸喺人哋度啦。咁呢兩個咧係啦，都教俾大家啦。咁咧，大家喺作文嘅時候都可以盡量去 apply 翻出嚟。係兩句嚟嘅呢度，OK。跟住再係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啦。咁大家盡量喺作文度係用翻出嚟啦。咁表示自己做到一個文化層面上面嘅升華啦，俾 marker 睇到啦。咁咧大概係呢3樣啦。咁就係講緊仁者係大概嘅 concept 係想點嘅，係啦。咁咧心入面咧要懷住仁呢個 concept 啦，即係要對人好，唔好對人差啦咁樣。去即係目的係維持穩定嘅社會關係啊嘛，唔好咁多動盪。OK。咁咧心入面有呢個思維之後咧，你會做出嚟，咁就有一套禮嘅規範啦，禮啦。OK。禮咧就係一個方法啦，一個手段，外在嘅。呢個係內在嘅價值觀啦。OK，咁禮要係用一個外在方法表達自己心入面已經裝載住人呢個概念啦。OK，咁禮有咩啊？譬如話要孝敬父母啊，尊敬師長啊，忠於君主啊，咁樣之類，係啦。咁就係有一套規矩你要跟嘅，咁 show 俾人哋睇你係即係啦，即係心入面有呢個價值觀喺度嘅。Sorry。咁一戰咧就戰亂啦，即係戰亂嘅時候要諗個辦法出嚟擺平翻。OK。
所以就有規矩啦，或者規範啦。OK。咁咧呢個咧係講緊咩咧？喺人，即係呢度講緊個人嘅。OK。講緊一個人入面咧，個心入面有人啦，識得對人好啦，識得尊敬其他人啦，咁咧先會做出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講緊我同埋其他人嘅分別啦。我自己做好咗呢一套啫，呢個係我嚇。我做好咗之後咧，我就可以推己及人，係可以延伸出去他嗰度嘅。咁他咧又再延伸啦。咁他其實可以代表邊個啊？咁最近嘅一定係我去父母嘅，去 family 啦。呢個係最基礎啦。咁啊，再去到鄰居啦，再去到咧就係社會性嘅啦。咁啊，再延伸就係忠君愛國嗰啲啦。咁咧就一層一層咁樣升上去嘅。咁咧務求係要每個人都做好自己啦。咁咧，當個個都做好自己嘅時候，個個都延伸出去，對唔單止對父母好，仲更加咧對唔識嘅人啊、鄰居啊、見到嘅人啊，咁咧成個社會就好和諧啦，同埋個關係咧就好融洽啦。OK，咁講完喺度，咁咧就嚟睇下呢一篇論人、論孝、論君子呢個係佢嘅結構大概係點啦。咁首先想大家背咗佢嘅呢度重要嘅。OK，咁咧呢一篇叫做語錄體啦。語錄體嘅意思即係記錄咗人哋嘅話語嘅意思啦。咁咧佢係用一個問答對話形式啊嚇，問答對話形式，即係孔子同佢學生嘅對話啦，去帶出一啲哲理嘅。OK，咁有兩個好處啦。第一個易明啦，因為講嘢咧冇可能咁有文化噶嘛，即係唔會好似寫作咁文縐縐嘅。咁樣講嘢就清楚啦，咁啊淺白嘅。第二啦，生動，因為有講嘢嘅時候，有 interaction 嘅時候咧，即係譬如話有個學生唔明啲嘢，個老師答翻佢，咁可以更加即係生動咁帶到個道理出嚟。又或者咧係即係透過對話啦，咁你又聽得比較有趣味性啦，咁樣。咁呢幾個phrases 都想大家去記住佢嘅。OK，咁落嚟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講論人啦。OK，論人咧4句嘅啫，好短，但係咧入面嘅 concept 可以好深嘅，大家要聽清楚啦。第一句，子曰：不仁者不可以久處曰，不可以長處樂。咩意思？不仁嘅人啊，即係佢做唔到愛人啊，做唔到係己欲達而達人啊，己所不欲而勿施於人啊之類，即係佢做唔到以上嘅規則，佢都實行唔到尊敬人啊、孝敬父母啊、忠君愛國。如果實行唔到呢啲人嘅嘢嘅人咧，就係不仁者啦。咁佢哋係唔可以長久身處貧困嘅，係啦，或者有啲人會解做約束啦。佢哋都唔可以長時間去處於一個安樂嘅。咦？咁你會問點解啦？阿 Sir 點解唔可以長處約啊？唔可以長處樂啊？咁長處樂我就明啫。如果佢係做唔到對人好咧，如果俾佢太安樂、太高社會地位嘅時候，佢就會亂咁嚟啦，係咪？咁呢個係比較易明嘅。咁點解佢唔可以長期處於一個貧困約束嘅一個狀態咧？大家諗下啦。咁其實就咁嘅。假設而家係有個不仁者啦，佢就冇乜錢嘅，就成日都即係處於一個即係差嘅環境啦。咁佢有可能會做出啲咩事咧？因為佢
衰噶嘛，喺我哋嘅視覺入面，喺而家孔子嘅一個觀念入面，佢係壞人。OK，咁佢會做嘅嘢就係亂咁用啲唔啱嘅手段去獲取自己想要嘅嘢啦。OK，即係用啲壞手段啦，去得到利益啦，達到目的啦。OK，咁咧就係個問題所在啦。如果佢係冇仁德呢個概念喺腦入面咧，佢就會亂咁嚟啦。唔理你係好大權勢定係冇權勢都好，好大權勢就當然係借權勢亂咁嚟啦，冇權勢咧就會亂咁嚟以獲得權勢。OK，大家清楚呢點啦。咁咧下一句就係講仁者安人，智者利人。仁者咧安於仁德，智者呢個係智慧嘅智啊，呢個係通假字嚟嘅。OK，如果寫即係摘錄嘅時候咧，都係要寫翻呢個嘅，寫翻原本呢個知字嘅。咁但係佢係讀智者啦，智者利人啦。仁者係安於仁德，智者係利用仁德嘅。OK，咁大家記住認知住呢一句先，即係有仁德嘅人咧，佢係心安理得嘅對於仁德呢樣嘢，但係智者就會利用仁德。OK，點解啊？咁咧，仁者因為佢係喺我哋嘅觀感入面，我哋而家用好人嚟俾個名佢先，叫好人啦。好人咧就會，因為佢知道自己做嘅係好事，咁無論咧佢係喺一個差嘅環境定係好嘅環境，佢都知道自己係做緊好事，所以咧佢會心安理得。OK，